未來係甘美嘅星，曾幾何時，人生高漲昂揚，任時光匆匆流逝。未來係帶俾我哋希望嘅代名詞。如今，我會向街上嘅孩子講到未來咩？我唔知。試下講啦，即管我想講，亦都應該講。我最後講咗，我哋總得生存落去，一定要生存落去。有位哲學家曾經講過，真愛永遠都喺同性戀中，男女間嘅性愛，歸根到底都係為咗傳宗接代。但喺我哋嘅城市中咧，男女間咧就有真愛，因為我哋有藥。但係有啲人有咗錯誤嘅觀念，嗰啲蠢人咧就唔肯食藥。既然你明白，咁你就將嗰啲蠢人變成聰明人咧。
どこから来た？東京而家點用啊？唉，我個親仔就喺嗰邊，都唔知點樣而家。好肚餓啊！腹減ってんだ。残したら殺すぞお前。啊！我爸爸，我發現咗條僆仔。靚仔，叫咩名？快啲講！唔講我開槍啦！俾5秒鐘你，快啲講！5秒鐘。有冇搞錯你哋？一唔夠我車而家。咁你冇錢啊嘛？等間揾錢翻嚟俾，先揾錢翻嚟俾你咯。係咪？喂，好耐冇見啦，喂！搞錯過我車佢兩個。講咩啫？冇計嘅。哇！你冇搞錯兩個。喂，揾邊個啊？企喺度。
激嬲佢啊！肥仔輸咗錢㗎。先睇下，都啱。嗱，有錢賭啊，唔使驚啊。咁又唔同啊！做咩啊？唔信啊？係咪唔信啊？攞你啲錢？小事件の集まりか。喂，停手！搞乜嘢你哋？俾咩錢啊？燒壞腦㗎你而家？你叻你落嚟俾啊！唔俾人吹啊！我哋咪強盜，俾翻啲嘢俾人哋。Thanks for saving the kid。もういいからいいから。そんなの成り行きだからさ。ところであんたら何？They're the town folk. Sad bunch, aren't they? In this town, sex, marriage, kids, family, they're not allowed to exist. 7 years ago, when Mayor Wu took over, developed this drug. Forces everyone to take this drug. 薬？ Birth control drug. In this town, everything is under control. Land, resources, food, population. Everything is controlled by the drug. あ、そう。我哋唔會飲㗎，我哋要同我哋嘅細路仔一齊生存落去。我哋要為佢哋創造一個好靚嘅世界。長い間旅してきたけど、そんな場所はないよ。無論去到天涯海角，我哋都會揾到。じゃあ早く行けば。Still have comrades captured by Wu. Will we break them out? Then we'll go. 裏邊有個女仔嘅人質，佢因為冇飲藥，所以佢拉咗佢去。あ、そう。阿亮啊，你以後喺度瞓啦，你喺呢度住啊。姉ちゃんの名前なんて言うんだ？叫阿 June 啊。何が？佢同我幫你買一齊玩。あ、そう。喂，我哋討論咁耐，應該有個結論啦啩？你咁多，總之我哋一定會對到冇嘅。呢度根本唔使 Mr. Wu， 邊個當市長都得啦。冇錢啊，梗唔使諗佢啦，係嘛？你講咩啫？成日講錢嚇，錢，一定要有錢嘅咩而家嚇？咁唔中意講錢，我哋而家行啦，行啦，嚟啦！你好多嘢講嘅喎。咩而家？我講道理啫嘛。大頭冇腦，冇精冇力，冇錢就唔行得㗎啦咩嚇？而家講咩八婆？咩而家唔講？你講咩啊？喂，你想點啊？喂，講咩啊？講道理啊講啊！收聲啊！收聲！你哋個個都收聲啊！總之冇講咁多啦，叫佢哋出去先。出去先啊！你好多嘢講嘅喎。講道理啊嘛。喂！
家係啊嘛，使乜理佢啫？佢都唔係人嚟嘅。係咪人都好啦，呢度都要靠佢哋。靠乜嘢喎？佢哋流民嚟㗎咋。Honda，啱好多謝你啊！どうして警官になった？仕事は他にもあるだろう。乜警隊就係隨時女人嘅咩？你唔好淨係以為女人識生仔㗎啦，我哋好多嘢識做㗎。你唔好歧視女人啦，呢個絕對唔可以接受㗎。司長叫你兩個出去，行啊！行啊！兩個坐喺度啊！喺度。兩位發咗啲咩夢啊？喺我統治嘅城市中，舊世界啲嘢仲未完全改變過嚟，有啲人重蹈覆轍，因此我哋需要啲藥物。有咗藥物，你哋就唔會發埋啲無謂白日夢啦。至於唔食藥嘅人，就全部會驅逐去城外嘅荒郊，由佢自生自滅。兩個醫生，開門啦！快走！我的孩子怎麼辦？我的孩子到底怎麼辦？我的孩子到底怎麼辦あんまり住み心地よさそうじゃねえな。Really? あんたも大変そうだな。この町出て何するんだ？ We don't have any plans just now. あ、そう。I'll tell you this. Once we get out of here, we'll figure something out. あ、そう。Let me tell you something. I'm gonna be a father. June, she's carrying my kid. あ、そう。 I saw. Bong! Bong! Who's moving? All right, let's go. 走啦！喂喂，你而家去係咪咁勁啊？點處置阿烏啊？冇，不如用佢交換人質咪仲好？啲錢呢？成日講錢，你拉到佢咪自己問佢攞咯，八攞乜嘢啊？走啦！
個世界點㗎？砂と風。仲係咁嘅咋？そんだけ。嚇？咁我咪真係識以前個世界？教えてくれ。係秘密。あ、そう。年青人真係後生可畏喎！喺舊世界咧都注重你哋嘅，但係依家喺新世界，你哋簡直垃圾都不如！走！走你！快啲！向大啲啊！係啊！你要啊！係咪真係真係槍打你啊？向打針！快啲啊！係啊！好低！走邊？喂！你做咩啊？你做乜嘢？嚇！你做咩啊？我哋攞應得嘅嘢啊嘛！阿哥你捉咗啦！你多做咩啊？俾翻啲嘢俾人哋啊！你話俾入俾啊？嚇！喂，好痛啊！送我醫院啦！忍耐一陣啦。得嘢點先？而家得停低先入啦。係你哋覺得順利嘅啫。呢個實在先。關我咩事啊？依家。好嘢！我錯啊！我錯啊！我錯啊！細路仔嘅身份已經確定咗啦。Takeshi Honda 係你個仔。真係唔抵啊！捉唔到姓烏嗰個。喂，細力少少啦。喂，你有幾傷啊？少少痛啊，大哥。捉到條僆仔翻嚟都要攞贖金㗎。一定唔得啊！咪真係白做？喂，咁你得到啲咩啊？你唔係賊嚟㗎。實同你算賬㗎！你啲咁係咩人嚟㗎？你哋啲。我哋啲咩人？咁你咩人嚟㗎？我叻嗰啲人咯，你係蠢嗰啲人咯。你做咩鬧我老公啊？喂，唔好再玩嘢啊！你做咩打我老公啊？啲咩人啊？問你啊！啊？想學嘢啊？你咩料啊？
你係咩人？気にしないで。大丈夫。立ってる。ほら。よいしょ。Are you human? ああ、いいからいいから。気にしないで。我哋要送個細路翻去。他に使い道あるよ。聽話捉咗嗰個係阿毛喎。奴らを捕まえます。それが私の仕事です。我對你工作嘅態度表示衷心嘅感激，但係有時有啲嘢比執行你嘅職務更加重要嘅。阿毛，我已經當佢係我自己嘅孫啦。我有個諗法。私がやります。戦闘用レプリカントの生き残りを発見しました。係啊，攞去睇下，好靚㗎，睇下啦。哇，靚咧！
市長好似揾你兩個有事喎，擺出嚟啊！唔該晒你啊！阿母，拜拜，拜拜，好，拜拜，拜拜啦，拜拜。快啲，快啲，嚇！快啲，快啲，唔好睇啊！快啲啊！快啲啊！係。係我啊！一切都解決咗啦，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所有嘅囚犯都放晒啦。點啊？點啊？你睇下外出啦，睇其實依家應該翻緊屋企㗎啦。Look out! 點解？我哋嘅仔生咗之後，越大佢
實的學。咁我哋而家咁點啊？あの場所はもうやばい。どっか他のところへ移った方がいい。我哋係咪一齊走啊？一齊去啊！行くぞ。一齊行啦！你做乜嘢啊？你做咩唔一齊去啫？我哋冇時間啦。俺はもう行かないよ。ここへみんなとバイバイだ。あの夫婦の赤ん坊はどうなった？你唔食藥點去街咧？你夢到啲咩啊？你啲朋友咧？我沒有朋友。喺動物嘅世界咧，為咗降服對方，勝出嘅一方往往唔會置敵人於死地。你知道點解嗎？係為咗保存種族嘅傳承。不過人類就往往會置對手於死地。人類係為咗鬥爭而生存嘅。人類就唔會話為咗保存嗰個傳統或者任何嘢
係冇嗰種意思嘅。依家有兩條路俾你行，一係死，一係食咗佢。バカなやつだ。は？間違った信念のために自分を犠牲にした。老細，其實你都一樣啫，你個犧牲你個仔咯。たけしは俺の息子だ。頑張ってくれると信じた。乜屋企就係咁噶啦？咁你點對你老婆啊？如果你老婆咁對你啊，你會點啊？乜愛情同感情對你嚟講係一樣嘅咩？如果冇啊，以後唔同你一齊啊，你會點過啊？何が言いたい？冇嘢啦，我走先。嗱，我依家好唔得閒，等我開完會咧，我同各位再公佈好唔好？啊，唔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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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姐姐唔該。
구해요. 왜요? 왜 때?咁難食嘅？ 나 마. 마도 내더러. 완하게 생겨도. 나도 구해. 姐姐，頭先你好彩冇食咋，好難食嘅。
俺がやる。お前たちは外で待ってろ。薬を飲んだふりはしていた。妊娠5ヶ月。どうするつもりだった？最好俾我哋生咗佢出嚟啊！我哋連點樣接收 BB 都學識㗎啦。それから你靜一街俾我哋生咗佢出嚟啊！我哋會養大佢㗎。それから嗱，我哋佢供佢讀書啦，將來佢一定會成為一個好出色、可以用嘅人㗎。それから動くのか？もう動くのか？佢好叻㗎，又好健康，成日都踢我個肚。我已經幫佢改咗個名叫 Thomas。本木道路沿いのアパートは24時間騒々しい。赤ん坊の泣き声も外には聞こえないだろう。先は甘くないぞ。電撃5人逮捕だ。2人を今すぐ釈放しろ。咁點啊？喺人類嘅世界，鬥爭無人無知，越嚟越激烈，環境越嚟越差。喺我哋舊世界嘅慘痛失敗，苦い失敗を繰り返してはならない。統制のために例外は許されない。もし赤ん坊が発見された場合は処理する。哦，你明白？咁知唔知點解啊？人が死にました。本、そしてその仲間。有啲全部都係悲鋭嘅人。死んだ數ぐらいは生まれてもいいのではないかと考えました。你都幾識挖苦我喎，安達。你嘅學習方式令人討厭。冇嘢，你翻落去先啦。情況唔好，即刻通知修理師傅。
誤解するな。お前の息子は友達に会いに来ただけだ。走啦，行啦。帰ろう。戻ったぞ。シンディ。シンディ。シンディ。たけしが空手をやりたいって言うんだ。あいつもやっと男らしく。you
竹島なのか。俺も。三個機械人嘅家庭愛情故事上演啦！想殺我啊？即管試下咯！你係注定唔可以抗拒我，一早設定晒㗎啦。喺舊世界嘅機械人，只要將佢哋收集、改良，咪變咗同你一樣咯。你好愛你嘅妻子、你嘅仔、家庭，但你更愛於工作。對於喪母嘅妻子，發佢脾氣，成日認為個仔長唔大，對你冷酷無情。呢啲係一個完美嘅家庭咩？全部由我設計嘅，實在太幸福啦！所以我咪要插手咯。你一定要做我個仔，係唔可以違逆嘅。仲有啲手尾係未完嘅。如果你能夠搞掂晒佢，咁我就會俾一個新嘅回憶你，一個新嘅你。おい、ちゃんと見てろよ。製藥有咩好啊？教我開槍打交啦！戦いの中で怪我したらどうする？包紮、敷藥咯。そうだろ？じゃあこっち来て見てろよ。待って。你幾時肯教我啊？お前には向いてないんだ。你做咩要教訓我啫？お前には他にやることがあるじゃねえか。戦うことよりもなぜ戦おうと思ったのか思い出せ。我唔係想鬥，我想完成阿芳嘅心願，就係咁啫。你明唔明啊？
よく考えろ。うわうわ其實你都唔係咁討厭啫。あ、そう。俺も。だけどさ、俺レプリカント。そうレプリカントよ。轉你嘅機械人啊！そう。頭先你話咩機械人啊？聞いてどうすんだ？冇，因為我第一次聽人話自己係機械人。そうか。喺以前嘅世界裏邊咧，我有聽過有機械人，但係其實機械人攞嚟做咩嘅咧？戦闘用さ。来る日も来る日も弾の中走って相手を倒すのさ。咁對手都係機械人。人間の時もあるし、ロボットの時もある。けど不思議だろう。ロボットなのにさ、ああ嫌だなとか、早く戦争終わんねえかなとか、いろいろ思ってんだよ。だけど相手が現れるとすぐ倒しちまう。ああ、俺も何かの役に立ってんのかななんて考えちまうよ。けど結局は人間の後始末してるだけなんだ。真係可憐。そんなロボットがさ、頭の上飛び交う弾の下で
一度ぐらい言ってみたいセリフがあるななんて思ってんだよ。係乜嘢啊？おいレイ。我都係。おい、いいのかよ。俺人間じゃねえんだぞ。阿蘇。あ、そう。呼んだ？別に。あ、そう。
なんかここの空気いい匂いするな。懐かしくない？そうだな。母ちゃんの匂いだ。どういうことだ？わからん。こういうことだ。一つになったのか。破壊。それが俺たちの命。思い出した。ああ、俺もだ。俺の、いや、俺たちの本当の名前。
2001型。あ、そう。Oh my God！ 唱得啦！哎呀，個仔呀，靚啊靚得了，個仔呀靚到佢引動我思潮，含情啊大笑啊眼角做界啊笑，我把哥啊你來了，哎呀大靚靚啊靚得了，嗰個豆靚啊靚到佢引動我心啊笑。揾通世界啊最靚嘅男人，確假笑。我心魂啊被佢啊勾咗了，我痴心啊情啊緣，二妹啊情愛千啊面，我哋願作架痛啊冧啊了，情啊愛啊兩啊千啊面，我哋妹有歌都有歌嘅啊心啊，我二妹啊情啊愛啊千啊面。我如呀今啊為了打領你咯，我彈琴啊彈琴，你吹啊笑，二妹我共啊唱啊歌情。